大家好，咁話說呢，尋日呢，我就唔小心跌咗我部電話落地，跟住我而家部 iPhone 16 Pro 呢就壞 Q 咗啦，用唔到啦完全。咁我而家呢就用咗一部 iPhone 7，一部差唔多10年前嘅產物。今日我覺得呢就可以用翻呢一部咁嘅產物去拍一個駁壞手機的一天。我都唔知係要經歷1天、2天定3天，因為我都唔知幾時會去整。好懷念啊，因為呢，我以前呢都係用呢一個 iPhone 7嘅。所以我覺得好懷念，同埋真係好細部，因為咧用慣咗大機係真係用唔翻細機。睇啦，大家懷念下時代嘅痕跡啊！咁今日要做啲咩呢？今日要做嘅就係我要翻學啦，跟住其實都冇噶啦。OK， 我而家要執袋，呢個係我平時翻學嘅 tote bag。咁咧，我想講咧，呢一部手機咧，佢淨係可以維持到我打電話嘅功能啦、上網嘅功能啦，同埋睇到 IG 嘅功能啦。其他 apps 啦、YouTube 啊、WhatsApp 啊，其他嘢咧，我完全用唔到嘅，因為咧呢部手機嘅版本實在太低啦，所以咧其他 apps 咧我根本係更新唔到啦，咁即係用唔到。咁所以咧係一定要帶嘅就係要帶我部 iPad， 因為 iPad 就可以用到呢啲 function。非常唔方便，冇咗個電話，仲有好多嘢都好唔方便㗎。即係例如咧，我嗰個八達通咧，我係連咗落去我以前部手機嗰度啦。咁變相咧，我而家咧係用唔到八達通咧，因為我原本嗰張八達通已經唔見咗㗎啦。跟住咧，哎呀，其他 payment 啊，嗰啲咩 Apple Pay 啊、信用卡嗰啲咧，又完全用唔到，因為全部都駁晒落個手機度。我而家係乜都用唔到。仲有一樣嘢非常緊要，就係一定要帶嘅。唔帶咧，我相信咧我係撐唔到幾耐嘅。就係要帶尿袋，因為咧呢部機嘅耗電係有少少嚴重，一定要帶尿袋，唔係我用下會瓜柴，我就完全聯絡唔到其他人㗎啦。好啦，而家出門口啦 ，Ariel， 俾大家睇下，我隻龜爬咗去呢度，好超啊！豬豬，睇下我個電話，呢個我以前嘅電話，完全開唔到。佢係間唔中咧，佢會突然之間綠色咗啦，即係成部機係綠色咗啦。但係咧，佢而家唔知黑色咗。琴日就係行下樓梯，成部電話碌咗落去，咁就壞咗個手機啦。同大家分享一下，我短短呢個禮拜，其實我都唔單止係壞咗部手機，我都壞咗幾多樣嘢。首先我係壞咗個風筒啦，我個 Dyson 風筒咧，之前咧拍 Reels 嘅時候都有出現過嗰個 Dyson 風筒咧，好地地用下突然間嘭一聲，跟住就用唔到啦。第二件我覺得幾黑仔嘅事就係咧，最近我又玩翻呢個動物森友會啦，跟住咧突然之間成個動森嘅存檔唔見咗冇咗，係咪好邪？跟住動森存檔唔見咗嘅第二日，我就跌咗部手機落地，跟住我又上網 check 究竟發生咩事啊，生肖唔咩定係點樣啦，就發覺發生呢啲事都係水星逆行日，千祈唔好唔信水逆，係真係好恐怖。有一種我放仙氣 YouTube 感㗎嚇，我放 YouTube，點解要咁做？我想拍片。要考試。咁你夠鐘啦。如果一陣咧就會多22%嘅時間，我應該已經有啲嘅資訊。好啦，啱啱考完試啦，我覺得一切順利。我而家咧就等緊上下一堂，下一堂係4點半，而家係3點半，所以要等1個鐘。跟住就食燒賣，噔噔。我覺得咧，我學校嘅燒賣係好食過好多坊間嘅鋪頭，係勁煙韌啦，都幾大粒嘅跟住。不過其實佢都幾貴嘅，呢度10粒要20蚊，即係講緊平均2蚊1粒，其實有少少貴嘅。但係咧，我覺得喺學校入邊食到呢個咁高質素嘅燒賣，我覺得都值得嘅。有陣時真係好想問下啲姐姐，究竟佢用邊款燒賣，跟住我就自己買翻嚟整。喂，平時等上堂咧，你可以做好多嘢啊，打下機啊，可以睇下 Threads 啊，而家淨係可以睇 IG。大家冇見怪啊！好似咧，我今日好頹咁，我每日翻學都係咁。我翻學係唔會打扮，平時咧可能早少起身，可能洗個頭咁樣啦。但係平時咧再懶啲咧，我係會直接好似今日咁樣啦，着件衫、着條褲、戴頂帽就出街，都冇人望你啊！做咁靚做乜啫？
好啦，我而家咧嚟咗學校圖書館嘅一個研討室啦，即係細細地間房仔咁樣啦。咁啊可以俾你自己平時入嚟坐啊，傾 project 都可以用呢間房。因為我啲 friend 咧係唔使上晏啲嗰個英文堂，所以咧而家得翻我自己一個，好悶。我決定要攞我個 iPad 出嚟啦。唉，出啦，連咗熱點啦，咁我可以用 iPad。A few moments later。好啦，我而家放學啦。我平時咧放學有陣時咧都會踩單車翻屋企啦，但係而家咧就冇呢支歌仔唱啦，因為咧踩單車咧你租單車係要用到 online payment 嘅，咁我而家咧係乜 online payment 都俾唔到嘅，咁我而家咧就要搭輕鐵翻屋企啦，咁但係搭輕鐵咧有一樣嘢我又係做唔到，就係我用唔到八達通啦，咁所以我變相咧我就要買飛用銀仔，超級唔方便。真啊！我終於整翻部電話啦！哇！呢兩日真係完全體會到咧冇電話嘅唔方便。咁最終咧，我就喺拍完呢條片嘅第二日，我就攞咗我部電話去整啦。咁 Apple Store 嘅職員就同我講，因為我跌咗部電話落地，咁啊導致手機嗰個熒幕就壞咗，咁所以就會令到我個電話個 mon 就會時黑時綠咁樣啦。咁跟住因為我又冇買 Apple Care 嘅關係啦，跟住個保養期又過咗，咁所以最尾咧係需要俾2579蚊嘅維修費去維修翻呢部電話嘅，非常之貴。所以有啲嘢真係唔到你唔信，又真係咁啱得咁巧，我話咗咁多嘢嘅呢啲事情入邊，全部都係發生喺水星逆行入邊，真係令我體會到水星逆行真係好恐怖。其實一開始我都幾唔開心，即係話晒一次過壞咁多嘢，咁但係咧樂觀嘅我後尾係咁諗，就係正所謂咩啊，破財就擋災，一次過壞咁多嘢，幫我擋嘅呢個煞一定係非常之強大。咁我相信我之後嘅生活咧就可以非常咁平安平穩。好啦，咁今段片就嚟到呢度啦，咁啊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follow 嘅 IG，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其實咧我唔單止淨係話咗呢3樣嘢，仲有一樣嘢咧我係覺得好誇張。等睇我嘅 AirPod 無端白事用下，可以成個蓋甩咗佢。